嗰個餐廳就係收現金，現金唔好意思，聲沙。咁呢，我哋兩個呢係習慣性呢係用 EPS， 好嬲啊！嗰日得 ATM， 我哋係冇辦法買嘢飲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雲妮莎。今條呢係我第一條嘅 YouTube 片。呢幾年都好多香港朋友呢多咗嚟係瑞士呢度玩，咁我就覺得呢一個個嚟親都係去啲好熱門嘅景點。咁但係其實瑞士咁大呢，有好多嘅景點呢都係值得一去啦，同埋其實係可以好平咁樣玩嘅。Anyway，咁我主要呢個 channel 呢就係介紹呢啲景點啦，同埋希望嚟緊都會係介紹翻一啲瑞士嘅文化啦。到最終極嘅目標，我其實係想開到多一條 line， 其實就係一條法文嘅 line 啦。咁就可以向翻呢度當地嘅人，又或者係可能係一啲歐洲人啦，講法文嘅人啦，係介紹翻香港其實有啲咩好玩，因為佢哋都同我哋一樣，會有好多嘅 stereotype 啦。我哋會覺得譬如我哋會覺得瑞士就係山水啦、朱古力啦、錶啦 ，which is 係啱嘅喎。但係咪淨係得呢啲呢？其實又唔係喎。咁佢哋同樣地喺瑞士呢度啲人都會覺得香港咪就係高樓大廈咯，咪就係空氣污染咯。咁其實就冇其他可以做。咁所以其實佢哋要去亞洲嘅時候呢，香港唔會係佢哋嘅選擇範圍之內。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即係嚟緊有機會翻香港嘅話，都可以拍多啲片，咁然之後就向瑞士嘅人介紹翻香港有啲乜嘢好玩又靚嘅地方。今次呢條片呢，我就去咗一個山脈，其實我係唔知應該點樣形容嘅。咁去咗一個叫做區住坊嘅地方，咁就係位於 Neuchâtel 呢個 canton 入邊嘅。咁就係喺瑞士比較東南西北部少少嘅地方。我頭先係咪數咗東南西北？喺瑞士比較西邊嘅地方嚟嘅。咁因為呢，我講廣東話呢，逐漸出現咗好多嘅困難，咁我就開呢一個 channel， 其中一個最大嘅私心就係為咗練習廣東話。我住咗喺度3年，咁開頭都仲可以嘅，但係去到第3年嘅時候，我就開始有啲朋友同我講話我講廣東話有鄉音，即係咧絕對唔係嗰啲，即係唔係嗰啲人哋嗰啲 ABC 嗰啲，我覺得咧嗰啲就唔係啊，即係我嗰啲鄉音係去譚仔食米線嗰啲阿姐嗰啲。因為呢度我老公係唔識，即係英文唔叻啦，咁我又周邊冇人係可以講到廣東話嘅，咁我呢度我哋又冇 Chinatown 啦，咁變咗真係好有限啦。因為我3年以嚟日日都喺呢度講法文，咁所以我講翻自己嘅母語嘅時候，我好多嘢我已經係我個腦係用法文諗嘢，咁我就真係有好多時候冇辦法揾到啱嘅字眼去表達我自己。咁希望我呢個新手咁爛嘅剪片手法同埋技巧，大家都可以多多包涵啦，咁就多多支持啦。係啦，咁我就依家帶你哋去睇下區住坊嗰一日我哋做咗啲乜嘢啦。由我哋屋企去到區住坊大概需要35分鐘嘅車程，但係如果你哋一般由蘇黎世或者日內瓦過嚟嘅話呢，都係需要大概2個鐘左右嘅路程。咁我一般都建議你哋呢，有車牌嘅話，最好就同幾個朋友 share 租車，會比坐火車嚟得划算嘅。多少
通常呢啲情況咧，我一早都叫佢用 GPS 嘅，咁但係咧佢次次都話唔使。通常我唔知點解呢啲係咪男人嘅堅持，就係唔好用 GPS 咧，成日覺得自己識路咯，但係其實咧次次我哋都會當失路嘅。C'est Solia. Sûr. J'ai lu. Donc je continue. Oui. C'est trop. 終於冇迷路，我哋成功到達，咁但係都仲要行5分鐘到嘅路去睇呢個區珠坊。聽唔聽到有牛鈴？應該有啲牛喺附近，但我見唔到佢哋。依家咧喺瑞士咧，其實我好少做運動，所以咧我好快就會喘晒氣、扯晒下。話說咧，我老公咧係有畏高症嘅，咁咧佢一見到呢個地方咧係完全冇欄冇剩咧，佢就開始驚，勁煩，係咁叫我小心啲，唔好行到咁邊，鬼唔知咩。瑞士人咧好少會自拍或者係拍片呢一類嘅做呢一類嘅活動，咁所以其實你見到我咁樣之後影咧，其實都會望，即係覺得好奇怪。後邊係影唔到，影唔到，完全影唔到。呢度，哎，去邊啊我？影到啦！好啦，又嚟到雲尼莎嘅聲音導航啦。咁而家影緊呢一個牌呢，就係為咗紀念一位殉職嘅消防員，佢叫做 Jean Piot。咁佢就係1940年嘅時候呢，喺呢度執行任務，意外跌咗落山崖身亡嘅。接住落嚟，等我為大家介紹一下區住坊嘅基本資料。區住坊係一個自然保育區，全長1400米，高度200米。唔講唔知啊，其實呢一度呢，2億年之前係一個大海嚟嘅。經過長年累月嘅沉積之後呢，呢啲嘅石灰岩就成為咗今時今日嘅斷崖啦。如果你係好中意影相嘅朋友呢，我諗你可以喺呢一度玩足1日啊！你可以行足全長1400米嘅山脊，然之後每一個位呢都有好多好多嘅打卡點嘅，每一個角度呢，你都可以欣賞到區住坊唔同嘅美態。由於而家區住坊嘅遊客越嚟越多啦，咁瑞士嘅政府呢，其實都正喺度諗緊將部分嘅範圍列做禁區，去保護呢一度嘅岩石景觀。呢一間家庭式經營嘅餐廳，除咗佈置特別之外，仲有自家製嘅蜜糖同埋麵包，嚟到記得要買嚟試下。不過我哋就冇咁好彩，因為我哋冇帶現金，所以冇得食。
好啦，嚟到最尾同大家分享一下喺呢度影到嘅幾張靚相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側邊嘅鐘仔，可以收到最快最新嘅資訊。雖然即係我呢度有一個屋企啦，咁但係人在異鄉，我都話我有鄉音噶啦。人在異鄉呢，少不免係會有思鄉嘅，咁所以就係突然間有一日叮一聲就係想做呢件事，咁就做咗。